弟兄姊妹早晨，今日又可以翻嚟同大家分享羅馬書，我感謝神。關於羅馬書6章，咁今日我哋都會繼續落去嘅。咁保羅咧，佢寫羅馬書嘅時候咧，神嘅福音講俾我哋聽，只有神先至可以藉住佢所寫嘅福音，就係耶穌基督一個隱藏嘅一個奧秘。只有神佢自己先至能夠解明俾我哋聽，亦都只有神佢自己可以堅固我哋嘅信心。咁我哋入羅馬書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好鼓勵大家咧，就係體會一下羅馬書係一個好豐富嘅寶藏。咁你入去嘅時候咧，我哋等候神啟示俾我哋嘅一個心情。門上面嗰10個字對我哋嚟講係非常之重要。咁我哋一齊讀啦，好唔好？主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。咁兩邊咧一對聯就係羅馬書嘅1章16、17節，我哋一齊讀，預備起。我以福音為恥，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，要救一切相信的，先是猶太人，後是希臘人，因為神的義正在這福音上顯明出來。這義是本於信，以致於信。如經上所記，義人必因信得生。盼望我哋讀羅馬書閱讀得多次嘅時候咧，對呢兩節經文嘅理解咧會越嚟越深刻。咁上次咧我嘅總結嘅時候咧就係有呢幅圖嘅。咁大家如果睇呢幅圖咧，去思想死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聰明嘅人類梗係諗到好多方法點樣解決啦，係咪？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，咦，我可以叻到唔使犯罪都得㗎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，我做多啲善事啊，積多啲陰德啊，係嘛？捐多啲錢啦，有錢佬咪可以將成副身家捐晒出嚟咪得咯。包括一啲啲無國界醫生啦，都係好大嘅犧牲，將自己嘅生命奉獻，然之後去幫助一啲有需要嘅人。咁但係聖經嘅真理話俾我哋聽，無論你做乜嘢都好，你都解決唔到死呢個問題。我哋上次完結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咁樣嘅關鍵問題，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咧？有邊個諗過㗎？如果你有諗過，你會唔會好似保羅諗呢個問題咧？羅馬書7章24節，我真是苦啊！誰能救我脫離這取死的身體呢？所以保羅嘅痛苦，你有冇經歷過保羅呢個痛苦？好似佢咁嗌出嚟，佢有呢個關鍵嘅問題。保羅喺信主之前咧，係一個好叻嘅法利賽人。佢拜佢嘅師傅咧，叫做加馬列，係一個猶太嘅律法大師。喺當時嚟講咧，係一個好著名嘅拉比，拉比即係老師啦。佢去嘅時候，亦都係掙扎緊呢個問題。佢諗住呢個加馬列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點知去到加馬列同佢講，我都係掙扎緊呢個問題，都係解決唔到。不過唔好話俾人聽，如果唔係，我哋真係好慘。我哋咁叻都解決唔到，更何況一啲對聖經唔認識嘅人呢？所以保羅咧，佢唔敢同人分享呢個問題，直至到佢寫羅馬書嘅時候咧，佢先至可以咁盡情咁樣將呢個掙扎咧寫到咁具體俾我哋知道。究竟邊個先可以救我哋脫離呢個取死嘅身體咧？邊個先至可以救我哋出死入生咧？
咁今日我哋思想嘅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出死入生。咁我哋一齊禱告嘛。親愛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俾我哋今日仲可以有生命氣息嚟到你面前，去思想你嘅救恩，思想你呢份寶貴嘅恩典，係極其嘅榮耀同埋寶貴嘅禮物，賜俾我哋就係為着你好想同我哋建立呢個好親密嘅關係，以致我哋可以得救，成為你嘅兒女，同你喺永恆裏邊彼此相愛。神啊，我求你幫助我哋眾弟兄姊妹有聖靈嘅光照同埋教導，去明白你呢份救恩嘅榮耀。又為到一啲未接受耶穌基督呢份救恩嘅朋友，我求你都幫助佢哋可以藉着聖靈嘅感動，幫佢哋認識耶穌基督係唯一嘅救主。主，我哋就將時間交俾你，求你教導我哋有智慧明白你嘅真理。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名求，阿門。羅馬書6章23節嘅下半節，唯有神的恩賜，在我們的主基督耶穌裏，乃是永生。保羅佢話，唯有神嘅恩賜，在我們的主基督耶穌裏，乃是永生。咁今日我哋會思想4個問題。咁呢4個問題，第一就係永生是什麼？第二個問題就係永生幾時開始呢？第三，永生點解咁重要呢？第四，永生我係點樣得着嘅呢？第一個問題，什麼是永生？咁如果你問世界永生是什麼，你估佢會點答你啊？永生咪即係長生咯。喺中國嘅古代、歷代有好多嘅帝王都有呢種迷思嘅，尋求長生不老藥。咁根據《史記》，秦始皇喺公元前219年咧，就曾經派徐福咧帶住3000個童男童女出海去揾長生不老藥。咁當然啦，最終係下落不明啦。咁有傳說就話佢去咗嘅地方就係今日嘅日本。傳道書3章11節，他使萬事各按其時，成為美好。他又把永恆的意識放在人的心裏。原來啲帝王對長生嘅渴慕，都印證咗聖經神將永恆呢個意識擺喺人嘅心靈裏邊。咁到底永生同長生有咩分別呢？如果俾你有長生，你要唔要呢？或者完嘅時候，我哋試下諗下，可能會有答案。咁到底乜嘢係永生？聖經係點樣講嘅呢？約翰福音17章3節，認識你獨一的真神，並且認識你所差來的耶穌基督，這就是永生。耶穌基督佢喺上十字架之前，佢向天父嘅祈禱，約翰福音17章，佢留低呢個永生嘅定義俾我哋。永生就係認識獨一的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。
咁我哋就會問，究竟乜嘢係認識呢？提多書1章16節，他們說是認識神，行事卻和他相背，本是可憎惡的，是悖逆的，在各樣善事上是可廢棄的。保羅寫俾提多嘅時候提醒佢，佢提醒提多喺當時嗰個教會裏邊咧，有呢種人，呢種人佢認識神，但係佢所做嘅事咧，佢係同神嘅旨意咧相違背。咁我叫佢呢種認識咧，叫知識嘅認識，就好似我認識李嘉誠一樣。佢做佢嘅，我做我嘅，甚至我做嘅嘢同佢都相反嘅。咁呢種認識咧，我叫佢做知識嘅認識。馬可福音1章24節、34節，就在那時，會堂裏有一個被污靈附着的人，喊叫起來說：拿撒勒人耶穌，我們跟你有什麼關係呢？你來毀滅我們嗎？我知道你是誰，你是神的聖者。全城的人都聚集在門口。耶穌醫好了各樣的病，也趕出許多的鬼，並且不許鬼說話，因為鬼認識他。呢度污靈佢話我知道你是誰，後邊第34節話鬼認識他，認識耶穌，原文同一個字。咁原來魔鬼同埋啲污靈咧，佢比起我哋任何一個人，最少當時嘅法利賽人啦、猶太宗教嘅一啲嘅大法師咧，都更加認識耶穌係邊個喎？佢知道耶穌就係嗰位神佢自己，佢可以好準確、精確知道耶穌係邊個，但係點解佢仍然都係鬼咧？馬太福音7章22至23節，當那日，必有許多人對我說：主啊，主啊，我們不是奉你的名傳道，奉你的名趕鬼，奉你的名行許多異能嗎？我就明明地告訴他們說：我從來不認識你們，你們這些作惡的人，離開我去吧。耶穌喺末日嘅時候，面對好多人，佢咁樣講：主啊，主啊，我唔係奉你嘅名傳道，我唔係奉你嘅名趕鬼，我唔係奉你嘅名做好多異能嘅咩？但係主耶穌竟然話我唔識你喎。呢種認識咧，我叫佢做虛假嘅認識。呢種嘅認識咧，係最可怕嘅認識。其實亦都係神最嚴厲嘅警告。任何話自己係信咗耶穌基督嘅人，更加要知道自己屬靈生命嘅光景，更加要省察自己，到底我自己裏邊嘅生命同我外邊嘅生命係咪一致嘅咧？咁到底真正嘅認識係乜嘢咧？馬太福音1章18至25節，耶穌基督的降生是這樣的：耶穌的母親瑪利亞許配了約瑟，他們還沒有成親，瑪利亞就從聖靈懷了孕。這整件事的發生，是要應驗主藉着先知所說的：必有童女懷孕生子，他的名要叫以馬內利。約瑟睡醒了，就照着主的使者所吩咐的，把妻子迎娶過來，只是在孩子出生以前，並沒有與他同房。並沒有與他同房。個原文嗰個希臘文呢個字咧，同耶穌講話永生就係認識獨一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嗰個認識係同一個字嚟嘅。原來
神係好渴慕同佢嘅兒女建立呢種認識、呢種親密嘅關係，呢種親密永恆嘅關係。何西阿書2章19至20節，我必聘你永遠歸我為妻，以仁義、公平、慈愛、憐憫聘你歸我，也以誠實聘你歸我，你就必認識我耶和華。呢度希伯來文嘅認識耶和華，同耶穌講認識獨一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嗰個認識，原文嘅翻譯意思一模一樣。原來喺舊約聖經裏邊咧，神係已經應許咗要同佢嘅子民建立婚約，建立一種親密相愛永恆嘅關係。呢個就係真正嘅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嘅意思啦。約翰一書2章同埋5章，我們若遵守他的誡命，就曉得是認識他。我們遵守神的誡命，這就是愛他了。約翰福音17章，耶穌講嗰個認識獨一嘅真神，同約翰一書講呢度嘅認識，又係同一個字嚟嘅。神渴慕同佢嘅子民建立親密相愛呢種永恆嘅關係，係有要求嘅，就係要遵守佢嘅誡命，遵守神嘅命令，係真心盡心咁樣愛佢。其中一個例子咧，就係耶穌佢自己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耶穌上十字架之前喺客西馬尼園，佢有一個祈禱，佢求神挪開嗰個苦杯，就係上十字架嗰個苦杯。係咪耶穌好驚釘十字架嘅痛咧？有邊個覺得耶穌驚十字架嘅痛㗎？其實耶穌佢經歷嘅唔係單單十字架嘅痛，佢最驚嘅就係同神隔絕嗰種嘅痛苦，就係地獄嘅痛苦。但係佢又講，願你嘅旨意成就。神嘅旨意就係要佢上十字架成就呢份救恩。所以佢雖然好愛父，唔想同神隔絕，但係佢亦都係遵守神嘅命令，順服神嘅命令，上咗十字架，經歷地獄嘅痛苦，就係與神隔絕嘅痛苦。天父嘅命令同埋愛神嘅典範，就喺耶穌嘅禱告裏邊展現俾我哋睇，乜嘢係遵守神嘅命令，乜嘢係愛神。約翰福音14章21節，有了我的命令又遵守的，這人就是愛我的。愛我的必蒙我父愛他，我也要愛他，並且要向他顯現。呢度愛我的嗰個愛，就係神兒女愛神，我父愛他，我也要愛他。呢個愛，你見到紅色係用耶穌基督嘅寶血作為代價，呢種親密相愛嘅永遠關係，就係耶穌基督所定義嘅形式。呢個就係永生。永生究竟幾時開始呢？
約翰福音5章24節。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，那聽我話又信差我來者的，就有永生，不至於定罪，是已經出死入生了。所以聽到耶穌嘅話，又願意真心相信耶穌係唯一生命嘅救主，呢個人就已經出死入生啦。佢就開始進入呢種奇妙寶貴永恆嘅關係。約翰福音5章25節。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，時候將到，現在就是了。死人要聽見神兒子的聲音，聽見的人就要活了。而家就係開始呢個永生嘅時候，就係認識獨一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新嘅生命開始嘅時候。靈嘅復活就係新生命嘅開始。約翰福音3章36節。信子的人有永生，不信子的人得不着永生。神的震怒常在他身上。靈嘅復活係而家開始，永生嘅開始就係認識獨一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呢個新嘅生命。靈嘅復活就係新生命嘅開始。約翰福音10章25至28節。耶穌回答說：我已經告訴你們，只是你們不信，因為你們不是我的羊，我的羊聽我的聲音，我也認識他們，他們也跟着我，我又賜給他們永生，他們永不滅亡，誰也不能從我手裏把他們奪去。我也認識他們，呢個我就係耶穌。呢個認識亦都係同頭先約翰福音17章耶穌話永生就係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嗰個認識又係同一個字嚟嘅。所以耶穌係認識屬於佢嘅人，佢哋跟住佢，永生係耶穌賜俾屬於佢嘅人，完全係神所賜俾屬於佢嘅人嘅一份好寶貴嘅禮物。約翰福音11章25至26節。耶穌說：我就是復活和生命，信我的人，雖然死了，也要活着；所有活着又信我的人，必定永遠不死。你信這話嗎？呢兩節經文，耶穌想講清楚一樣嘢，就係我哋信咗主耶穌基督靈嘅復活，係唔會俾死亡去中斷嘅。所以耶穌喺25節，信我嘅人雖然死了，也要復活。呢個講係身體嘅死亡復活。26節佢話活着又信我的人，永遠不死。呢個講緊嘅就係你嘅靈活咗啦，你嘅身體死亡唔會中斷你靈復活嘅真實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喺十字架上面嗰位罪犯，路加福音23章39至43節。懸掛着的犯人中，他又對耶穌說：耶穌啊，你得國降臨的時候，求你紀念我。耶穌對他說：我實在告訴你，今天你必定同我在樂園裏了。嗰位罪犯，佢信咗耶穌，佢嘅靈活咗啦，
佢釘死咗，身體死咗，但係佢嘅靈就去咗天國，同耶穌一齊。所以靈嘅復活，現在復活，將來你嘅身體死亡係唔會中斷你靈嘅復活呢個真實。我哋身體嘅復活又係幾時呢？約翰福音6章40節，因為我父的旨意是要使所有看見了子而信的人有永生，並且在末日我要使他們復活。現在就係靈嘅復活。耶穌講到末日使他們復活，就係講耶穌基督第二次翻嚟嘅時候，身體嘅復活。哥林多前書15章51至52節。我現在把一個奧秘告訴你們，我們不是都要睡覺，而是在一剎那眨眼之間，就是號角最後一次吹響的時候，我們都要改變，因為號角要吹響，死人要復活，成為不朽壞的，我們也要改變。哥林多前書15章就係講俾我哋聽，我哋身體，我哋會死去。耶穌基督翻嚟嘅時候會復活，所以身體嘅復活係將來嘅。腓立比書3章20至21節，我們卻是天上的國民，並且等候救主，就是主耶穌基督從天上降臨。他要按着那能叫萬有歸服自己的大能，將我們這卑賤的身體改變形狀，和他自己榮耀的身體相似。將來身體嘅復活係要似耶穌基督復活榮耀嘅身體。復活嘅身體係榮耀嘅，復活嘅身體係唔會朽壞嘅。好，我哋嚟個總結，永生而家就開始。第一，靈嘅復活就係而家可以開始。第二，身體嘅復活係將來基督第二次翻嚟嘅時候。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唔係而家重生得着永生，將來就要面對第二次嘅死亡，就係永死。好，我哋休息一下，20分翻嚟好嘛？11點20，唔該晒。頭先我哋分享咗乜嘢係永生，分享咗永生幾時開始。而家我哋分享永生點解咁重要呢？約翰福音3章16節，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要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永生點解咁重要呢？就係唔使滅亡啊嘛。約翰福音講得好清楚，如果你而家唔重生，得到永生，將來就要面對第二次嘅死，就係永遠嘅滅亡，永遠嘅死亡。彼得後書1章3節，神以他神聖的能力，因着我們確實認識那位用自己的榮耀和美善呼召我們的，把一切有關生命和敬虔的事都賜給了我們。永生就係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。真正嘅認識就係同神建立一個永遠親密相愛嘅關係。點解永生咁重要呢？
彼得話俾我哋聽，神用佢神聖嘅能力，藉着我哋嘅認識神、認識耶穌基督，係將一切關於豐盛生命嘅奧秘，一切成聖、敬虔、聖潔生活嘅事情，神都會藉着我哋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，賜俾我哋。所以點解永生咁重要呢？而家呢個時候已經可以藉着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，而得到一切關乎豐盛生命、一切關乎敬虔、聖潔生活嘅事，都係喺永生裏邊。所以永生係幾咁重要呢？歌羅西書2章2至3節，為的是要他們的心得着勉勵，在愛中彼此聯繫，可以得着憑悟性因確信而來的一切豐盛，也可以充分認識神的奧秘。這奧秘就是基督，一切智慧和知識的寶庫都蘊藏在基督裏面。神嘅奧秘就係基督，一切同生命、智慧、知識有關嘅，都係喺基督裏邊。神會藉着我哋認識神，而得着呢一切嘅智慧同埋知識。所以你話永生係幾咁重要呢？歌羅西書1章9至10節，因此，我們從聽見的那天起，就不停地為你們禱告祈求，願你們藉着一切屬靈的智慧和悟性，可以充分明白神的旨意，使你們行事為人對得起主，凡事蒙他喜悅，在一切善事上多結果子，更加認識神。保羅知道永生嘅重要，知道認識獨一真神、認識耶穌基督嘅重要，所以佢為歌羅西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禱告嘅時候，就係祈求神會幫助弟兄姊妹更加認識神。永生係點樣得着嘅呢？馬太福音11章27節，我父已經把一切交給我，除了父，沒有人認識子；除了子和子所願意啟示的人，沒有人認識父。點樣先可以能夠真正嘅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呢？呢度耶穌俾咗個答案，佢話父已經將一切交俾佢，除咗父冇人可以認識子，除咗子同埋子所願意啟示嘅人，冇人可以認識父。呢個好重要喎，子所願意啟示嘅人喎。咁所以我哋今日能夠得着永生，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，係完全耶穌基督嘅恩典，佢啟示俾我哋知道，我哋先至有能力，有機會認識神，或者英文會記得更加清晰。No one knows the Father except the Son。有邊個除咗耶穌之外，有邊個認識神呢？就只有嗰啲耶穌揀出嚟
願意啟示俾佢知道嘅人。So anyone to whom the Son chooses to reveal him。所以呢個咪就係恩典咯。若果唔係耶穌基督佢自己揀選咗屬於佢嘅人，去啟示俾佢知道天父係邊一位，冇人可以認識天父。耶利米書24章7節，我要賜他們認識我的心，知道我是耶和華。他們要作我的子民，我要作他們的神，因為他們要一心歸向我。永生係點樣得着嘅呢？原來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嘅心，都係神所賜嘅。神所賜就係我哋有一個新嘅心，重生嘅心，靈嘅復活，使到我哋能夠一心一意歸向呢位獨一嘅真神。哥林多後書4章6節，因為那說要有光從黑暗裏照出來的神，已經照在我們的心裏，要我們把神的榮光照出去，就是使人可以認識那在基督面上的榮光。咁邊個人先至能夠認識嗰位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？保羅話俾我哋聽，係神自己先至能夠用佢嘅榮光照喺我哋嘅心靈裏邊，以致我哋能夠真正認識耶穌基督嘅榮光。以弗所書1章17、19節，求我們主耶穌基督的神，榮耀的父，賜給你們智慧和啟示的靈，使你們充分地認識他，並且使你們心靈的眼睛明亮，可以知道他的呼召有怎樣的盼望，他基業的榮耀在聖徒中是多麼的豐盛。神照着他強大的力量，向我們信他的人顯出的能力是何等的浩大。保羅喺以弗所書1章嘅時候講咗好多喺基督裏邊嗰種豐盛屬靈嘅祝福，但係我哋點樣先可以認識？點樣先去明白呢？保羅喺呢度開始就禱告祈求，求天父賜俾弟兄姊妹有嗰種智慧嘅靈、啟示嘅靈，以致我哋可以真真正正咁樣認識神、認識耶穌基督。咁即係話我哋認識神，完完全全係神賜俾我哋嘅智慧嘅靈同埋啟示嘅靈，我哋先至有嗰個能力明白認識獨一嘅真神。所以保羅嘅禱告，為弟兄姊妹祈禱，就係神會賜俾我哋，賜俾弟兄姊妹有呢種智慧嘅靈同埋啟示嘅靈。保羅俾我哋一個典範，佢自己係點樣追求認識基督嘅呢？腓立比書3章8至11節，我也將萬事當作有損的，因我已認識我主耶穌基督為至寶。我為他已經丟棄萬事，看作糞土。我要得着基督，並且得以在他裡面，不是有自己因律法而得的義，乃是要有信基督的義，就是因信神而來的義，使我認識基督，曉得他復活的大能，並且曉得和他一同受苦，效法他的死，或者我也得以從死裡復活。
保羅喺呢度講，佢認識我主耶穌基督為至寶。呢個認識同耶穌講永生就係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，意思一模一樣。佢話我將萬事當作有損的，因我以認識我主耶穌基督為至寶。我為他已經丟棄萬事，看作糞土，為要得着基督，並且得以在他裡面，不是有自己因律法而得的義，乃是有信基督的義，就是因信神而來的義，使我認識基督，曉得他復活的大能，並且曉得和他一同受苦，效法他的死，或者我也得以從死裡復活。呢個就係保羅佢用佢嘅生命去展示俾我哋睇一個真心認識獨一真神、認識耶穌基督嘅人係點樣生活嘅，係點樣將個生命活出嚟。我哋有冇好似保羅一樣呢？以認識我哋嘅主基督耶穌為至寶，盼望保羅嘅真實生命成為我哋追求，好似保羅一樣，會認識我哋主耶穌基督為至寶。我哋已經分享咗關於永生嘅4個問題。永生完全係神嘅恩賜，永生係喺我哋救主耶穌基督裏面。我哋而家嚟做一個總結。第一，永生係乜嘢呢？永生就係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，就係同神建立一個親密相愛永遠嘅關係，盡心盡性盡意地愛神，因愛神而遵守神嘅命令。第二，永生係幾時開始嘅呢？藉着確實認識神、真心信主嘅時候，靈就復活，新嘅生命而家就開始，直到永永遠遠。身體嘅死亡係唔會中斷靈復活嘅真實。另外，身體嘅復活係等候救主耶穌基督將來末日嘅時候從天降臨，我哋嘅身體就會復活，好似主耶穌基督榮耀嘅身體一樣。第三，點解永生咁重要嘅呢？首先，重生得救，得着永生，就唔會受第二次死嘅害。同時，一切關乎生命嘅豐盛、敬虔嘅生活，同埋一切天上屬靈嘅福氣，都係蘊藏喺主耶穌基督裏面。只有藉着認識神，才會賜俾我哋。第四，永生係點樣得着嘅呢？首先係神恩典嘅揀選，神會賜俾屬於佢嘅人一顆真正能夠認識神嘅心。若果要得着永生，神嘅榮光要照喺人嘅心靈裏面。只有藉着神賜俾屬於佢嘅人智慧嘅靈同埋啟示嘅靈，人先至能夠真正認識獨一嘅真神，認識耶穌基督。羅馬書6章23節，我哋一齊讀好嗎？因為罪的工價乃是死，唯有神的恩賜在我們的主基督耶穌裏乃是永生。思想問題，以下有4條問題俾弟兄姊妹喺家組裏面可以一齊分享同埋討論。
今日我哋就喺度完啦。